大家好啦，咁今日咧就係想 sell 啲 sticky 啦，sell sticky 睇一睇咯，買架水紙啦。咁如果有買開我嘢咧，都知道呢一個係唔同咗啦。呢個 sticker 咧之前係150蚊以上咧先可以搞手環，但係而家就降低咗啦，你哋見到。咁就係咁啦，因為為咗清貨所以降低價錢啦。咁又開始 sell 啦，首先咧就有呢一個嘅南瓜啦，係啊，咁嗰條 crest 或者你哋會叫係點？係一個點 set 啦，喺呢度嚟嘅。就係呢個位啦，我唔知你見唔見到，係咁啦，好 soft 嘅 squishy， 係好香㗎啦。咁呢個嗰啲 tag 啊嗰啲喺晒度啦。咁呢個就而家係 sell 做110啦，因為之前我星期三即係 Christmas 個價錢嚟啦，不過算啦，係有啲清貨110啦，呢個就最平㗎啦。因為佢本身呢一隻嘢都比較貴嘅，如果冇記錯咧，佢嘅即係佢嘅原價好似係160蚊嘅，我記得係。所以呢110蚊好抵啊，仲要係而家好似絕絕地版咁樣啦，好唔肯定。跟住有呢個 Full Crest 嘅 Medium 賓啦，跟住動物啦，你都見到啦，啲 Crest 嗰啲嘢啦。咁呢個我收翻咗5蚊啦呢一隻，如果冇人要咧，我就會作 extra 送佢走佢就算啦，係呢個5蚊啦。跟住呢一個嘅 face 賓啦，好 soft 嘅 squishy 啦。真係好正，佢係冇 crash 嗰啲嘢啦，放心。咁呢個我收翻咗6蚊啦，依家6蚊。咁後面呢個 Rises， 跟住呢個 Kiki Roll 啦，咁我係入面嗰度買翻嚟啦，個價錢都過百幾，咁你如果真係要咧，你自己出價啦，係就係咁啦。跟住呢個 Rainbow Cake 啦，咁呢個原價110嘅，咁我而家收翻做95蚊啦，95全新啦，有埋個盒裝住啦，冇開過啦，一定係。跟住有呢個 toast 啦，最香香蕉味啦，我係呢個係超級香啦，仲係全新嘅。我見到人咧有 Crest Defect 嗰啲咧都 sell 成40幾蚊啦，或者 package 冇咗嗰啲咧都可以 sell 5字頭啦。咁我而家咧就係 sell 40蚊一塊咯，40蚊一塊。跟住最後咧就係4個嘅扭蛋 squishy 啦，我唔知有冇人中意啊，其實。首先咧就呢個先啦，呢個好似係 Longing 咯，冇記錯係。咁就係咁樣啦，呢個第一個。跟住呢個好似係咪雷神咧？我唔 sure 咯，好似咯佢係，就係咁啦，有晒蛋子嗰啲嘢。呢個 Army 啦，最後一個咧就呢個美國隊長，咁就係咁樣啦。咁就呢度4隻啦，咁而家咧係 sell 8蚊一粒啦，8蚊一粒。咁但係當時扭翻嚟都15蚊一粒，冇記錯好似係咁。咁而家8蚊啫，如果買晒4粒咧，就可以30蚊4粒啦，8蚊一粒，30蚊4粒咁樣嘅。係啦，咁我今日呢個少量 squishy， 少量嘅 sell squishy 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希望你哋會幫手聽啦。咁有機會下個禮拜會有新嘢嘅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